好多人都話當年啲業主買得貴，坐晒艇。喺盈駿嗰邊，你只可以買到1房，甚至係開放式。但係如果你將呢筆錢攞翻嚟屯門嘅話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優專嘅 Apple 啊。記唔記得上一集呢？我同大家睇咗呢個400幾萬嘅風景園，同埋600幾萬嘅海點軒啊。咁今集呢，我就同大家睇泳池區樓齡最新嘅屋苑御海灣。好多人都話當年啲業主買得貴，坐晒艇。咁的確係㗎，當年嘅發展商呢，將向南嗰個海景單位呢，包裝到好似鑽石咁樣賣出去啊，溢價極之高啊。咁但係大家睇翻清楚個規劃圖喎，向南有第2期，向北未來又有公屋。咁如果你而家仲盲目咁用去高價追佢嘅嗰個海景單位，其實個景觀變數真係好大。咁個位係會有少少尷尬。咁但係作為一個識得計數嘅上車客啦，我哋買樓就千祈唔好一刀切，只要你放低個海景情意結去睇御海灣嗰啲唔係向海嘅單位，其實性價比係非常之 OK 嘅，因為講緊600萬就可以買到新地樓嘅質素、靚會所，仲要未來正喺正呢個泳池站隔離，你計翻條數，尺價大概14,000、15,000蚊。對於想住喺屯門長住嘅用家嚟講，呢一個係一個好紮實、防守力好強嘅選擇啦。咁我哋工作到一半嘅時候啊，見到有好可愛嘅小動物行咗入嚟屋苑呢一度啊，咁所以呢一個屋苑呢，係一個友善寵物嘅屋苑，可以養狗狗、貓貓噶。咁我覺得呢樣嘢都幾唔錯嘅。我哋而家上到嚟啦，咁大家準備入屋睇樓咯。我哋而家嚟參觀御海灣1房加士多房嘅單位啊。咁喺21年新樓盤買入嘅時候呢，就大概係600幾萬至到700萬啊。咁市至去到今日2026年嘅6月份啦，呢度1房嘅叫價呢，就由560萬去到630萬。咁我而家今日帶大家嚟參觀一個高層單100萬嘅1房，可以俾到啲咩質素大家啦。我哋而家睇翻廚房啊，咁因為係開放式廚房嘅設計啦，所以門口入到嚟呢度啦，已經整咗啲到頂嘅雜物櫃。咁呢度就睇翻 open kitchen 俾你嘅配置啦。咁因為開放式廚房嘅設計啊，所以佢嘅雜物櫃咧都多嘅，係夠用嘅。咁我哋參觀翻客廳嘅位置啦，但係都仍然做得到客飯廳分明。咁樓底都好高啊，3.5米樓底。我哋而家出翻嚟露台呢度啦，望下出邊嘅景觀啊，咁我覺得都好靚啊，因為咧呢度嗰個夜晚黑嘅景觀城市景係非常之靚，咁大家感受一下呢個美麗嘅景觀啦。咁我哋而家嚟到主人房呢度參觀一下啦，咁呢度擺雙人床，再擺個梳妝台，再擺一個衣櫃呢，個空間都係夠嘅。我哋而家睇翻士多房先，咁我覺得呢啲1房加士多房嘅設計咧都唔錯噶，因為好多時候啦，如果淨係得一間房，可能有好多雜物唔知擺喺邊嘅時候啦，有個士多房咧，咁空間感就會好好多，可以發揮好多唔同嘅用途。搬翻廁所，咁大家留意翻啦，雖然呢度樓齡新啊，但係咧好多時候咧樓齡新嘅屋苑啦，佢個廁所都係黑廁，即係冇窗嘅。咁今日帶大家睇咗3個屋苑啦，咁我最後嘅總結就係，我覺得御海灣唔向海嘅單位咧 OK 嘅，咁因為冇比較就冇傷害啊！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上一集 Hadley 提過荃灣嘅新樓盤盈駿啊？佢最新嗰張價單啊，個尺價已經上到19,000蚊一尺啊！呢個就係我想帶俾大家嘅諗法。如果你堅持要買全新樓，要市區少少，你就要接受19,000蚊一尺嘅預算，同樣都係600萬。你喺盈駿嗰邊，你只可以買到1房，甚至係開放式。但係如果你將呢筆錢攞翻嚟屯門嘅話，你就可以用14,000、15,000蚊一尺嘅尺價去買一個御海灣唔向海嘅1房士多房，甚至係2房。你換到嘅係一個更大嘅空間，而且係新地交樓嘅標準，仲有未來2030年鐵路站嘅便利。買樓從來都係睇餸食飯，呢個世界冇完美嘅樓盤，只有計得最盡嘅現金流。向海有向海嘅溢價，唔向海有唔向海嘅智慧。想知邊個樓盤最適合你嘅荷包？我哋已經睇完3個屯門16區400幾萬至600幾萬嘅上車盤，希望你哋鍾意我哋嘅節目啊！下一次呢，我會同大家去睇其他區嘅上車盤。我係 Apple，希望你哋鍾意我哋嘅節目啦，拜拜。